Ruma、Hayato、Banking，你哋三個揸咗 Getter 咁耐，你哋知唔知道 Getter 最重要嘅功能係乜嘢？最重要嘅梗係 Getter Beam 啦，一炮咧就可以打到啲機械恐龍散晒啦。我就話唔係啦，最重要嘅咧就係速度，人打唔中你，你又可以打中人。博士，我就覺得咧 Getter 最重要咧就係大力啊！只要一捉到啲恐龍咧，我哋就可以一下子碾死佢啊！三個都 get 唔到重點 ，Getter 最重要嘅係合體啊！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哋嘅撞板中年律師咁啊！歡迎翻到呢個撞板中世紀嘅最後一集，亦都係第12集啊！咁到底 Getter Lobo 同呢個踩滑板有咩關係啊？咁當然有啦，咁喺度賣個關子先。如果之前嗰11集都嚇你唔到啊，你依然繼續要中途出家，即係30-40歲先嚟踩板嘅話咧，咁呢集咧對於你嚟講咧，基本上係最重要噶啦。熟日本動漫嘅朋友可能唔明咩 Getter Lobo 啦，咁我舉翻個簡單啲嘅例子就係變形金剛啦、Transformer、Combiner 係啦，五部細嘅機械人砌埋一個大嘅機械人，咁樣你個力量咧就會倍增啦。即係滑板嘅融會貫通 integration 咧，就係講緊就係將你學嘅嘢加埋落去你現有嘅嘢嗰度，咁樣先至可以令你更加強大嘅。咁如果你現有嘅嘢同你新學嘅嘢即係做唔到一個聯繫嘅話咧，咁就會變咗係兩嚿嘢咧，兩個就唔能夠互補不足啦，唔能夠互相支撐啦。咁其實我哋學 tricks 亦都係嘅，即係好多時你學一個動作，咁你就好似一部細嘅機械人仔咁，咁你當你有好多個機械人仔嘅時候，你就可以將佢砌埋一齊咧，就變成一個大機械人啦。我喺練習嘅時候發現咗自己一個好大嘅問題，即係我 cruising 嘅時候咧，個速度咧絕對唔慢啦。咁但係啦，當我做 tricks 嘅時候咧，我就發覺，我需要減慢個速度先至可以做到個 tricks 喎。如果我唔減速，會咩後果啊？咪就係好似3-1萬能俠咁3部 Getter Machine，你快嗰頭嘅一合體咪炒咯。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就係因為我好多時候會將啲 tricks 咧斬開嚟練。咁你睇翻呢個 rolling ollie， 咁你係 cruise 嘅狀態，咁跟住你個 foot position 由 cruise 又要轉咗去準備 ollie 咁樣，然之後你做個 ollie 之後落地咧，你係要變翻去做cruise 嘅 position 嘅。咁所以就好似Getter Lobo 咁啦，咁你3架飛機合體合完變咗1號、2號、3號，跟住出一招，然之後你就要解體咁變翻3架機。因為好多時咧話要會定點咁喺度照，即係原地做 ollie 嘅。咁你開始嘅時候個 foot position 咧已經喺個ready 嘅位置㗎啦。但係當你 roll 住做嘅時候咧，你就要將你嘅 foot position 由呢個cruising 嘅形狀就變去呢個準備 ollie 嘅形狀。就呢個情況咧，就好似你3部 Getter Machine 要準備變形合體一樣啦。咁由於我 cruise 嗰個 speed 同呢個我 stationary ollie 嗰個 speed 速度嘅差距咧，其實係都幾大下嘅。即係我又缺乏場地同埋時間咧去練呢個rolling ollie 嘅時候咧，你個熟練度就唔夠啦，咁就會炒啦。可能其他板友都有發現㗎，即係有啲新仔咧，做原地跳嘅 ollie 係冇問題啊，但係當佢碌住跳嘅時候咧，佢就做唔到，因為咧佢嗰個 trick 嘅 integration 有問題，中間嗰個變形合體咁就缺乏咗練習啦。咁所以當佢嗰環好弱嘅時候咧，佢最弱嗰個位置咧就出事啦。好多時我哋練 tricks 咁會將啲
tricks 拆開嚟做，即係當然係練佢最緊要嗰部分啦。咁但係中間即係呢個 transition 嘅 stage， 咁又或者係呢個 integration 嘅 stage 咧，好多時係缺乏咗嘅。而家最大嘅樽頸咧就喺呢度。咁其實 integration 咧就唔單止係呢個喺玩 tricks 嘅層面，咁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講法。咁其實亦都可以expand 去一個好大嘅 universe 嘅。咁其實喺生活嘅層面咧都好需要呢個integration 嘅。有隻 skateboarder 咧喺香港見得幾多嘅，咁但係咧我就好唔接受嘅。咁就係呢個滑板袋。咁滑板袋我都有嘅。咁你落雨嘅時候將塊板塞落個袋度保護佢，呢個好正常嘅。咁但係好多時我會見到其他新手啦，即係喺冇落雨嘅情況之下咧，佢踩完啦，咁佢咧都係會將佢珍而重之咁收翻落個滑板袋㗎喎。咁呢下咧我就唔係好明白啦，因為對於我嚟講咧，踩街啦或者 cruising 啦，係一件好重要嘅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練習嚟嘅。臨場反應應對唔同嘅路面唔同嘅地形咁我明嘅。有啲板友都講過，哇踩磚地好危險㗎喎。某程度係啱，但係某程度咧亦都唔啱嘅。即係當佢唔清楚個 location 喺邊嘅，轉左又唔知，轉右又唔知，即係嚟緊個地下係磚地又唔知，有冇樓梯又唔知。呢個情況之下，你踩街嘅咧個危險性係大啲嘅，因為你未必有足夠嘅 reaction time 咧去應對各種嘅情況。咁但係啦，如果有啲路程你係經常行嘅，你去過唔止一次，你知道邊度轉彎，邊度有坑渠蓋，邊度有嚿磚凸起，有一級冇一級，咁呢啲你係清楚噶嘛？行一啲你認識或者你熟悉嘅路咧，其實咧 cruise 咧嗰個危險性咧就細好多嘅。即係雖則我踩板翻工啫，咁我嚟嚟去去都係嗰幾條路啦，唔係 A 啊 B 啊 C 噶啦，唔通兜過個地球喺另外一邊翻去咩咁？所以啦，即係雖則我經常踩街咁但係咧我踩嚟踩去咧，其實都係我自己熟悉嘅範圍嘅啫。咁當然啦，我唔能夠要求即係其他板友好似我咁，即係踩板翻放工或者翻放學。因為個人嗰個情況都唔同噶嘛，咁但係我覺得就係應該盡量爭取自己喺板上邊嘅時間啦，咁樣你先至可以喺即係唔同嘅環境之下或者唔同嘅路面之下咧，即係增加你踩板嗰個技巧嘅。即係除咗你拿起塊板嗰下之外咧，當你開始踩塊板嘅時候咧，對於你個生活啦，其實有都幾大嘅 impact 嘅。即係你屋企會多咗塊板即係你啲板要收好唔可以周圍碌你又要喺平時嘅時間抽出嚟踩板練習有啲更加subtle嘅 integration 係咩咧？平時咧只係會着啲咩工裝褲軍褲咁點解？因為佢有個側袋咁我咧就將個電話咧袋落個側袋度，當你點做 tricks 度啦，個電話都唔會飛出嚟因為我基本上我而家只係着板鞋，因為我任何時候咧都可能會踩板嘅。咁仲有另一個就係對襪啦，我而家全部都係着晒網球襪嘅。因為普通嘅襪咧，你根本頂唔順嗰種咁樣嘅激烈嘅摩擦嘅。同埋呢啲我眼鏡咧，結果係要買多咗個呢啲鈎啦防脫啦，即係等我做 tricks 嗰陣時咧，個眼鏡唔好飛出嚟啦。滑板嘅 integration 唔單止係你踩緊滑板嘅時候，就係你成個人成個生活咧都會因滑板而改變嘅呢個就係 life integration。思想影響行為咧，咁行為咧亦都會影響思想嘅。即係當你踩咗板之後咧，你嗰個諗法體育嘅方法當然會有少許嘅改變㗎啦。正如之前嗰幾集經常都提到㗎啦 ，eat skateboard、sleep skateboard、shit skateboard， 思想上咧都會改變你會諗多咗好多關於滑板嘅嘢呢條路啱唔啱踩嗰個 ledge 可唔可以 grind 影響得比較大嘅咧，好可能係你個 risk management。即係上一集都講過啦，即係板仔其中一個形象就係好魯莽嘅，好高嘅地方跳落嚟喺個樓梯上邊grind 扶手即係喺啲旁人眼中咁呢啲當然係好危險嘅動作啦。咁但係喺板仔嘅眼中呢啲就會係一個calculated risk 啦，因為
喺對於佢嚟講，佢會有一個更大嘅 benefit 喺後邊啊嘛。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係一個良好嘅板仔 mindset 嘅話咧，其實咧你諗嘅嘢咧，其實係會比人哋多嘅。即係 risk management 呢樣嘢咧，基本上咧係家常便飯嚟㗎啦。對各種即係突發嘅情況點樣應對一定會比其他人快，同埋一定會比其他人好嘅。即係呢個思想 integrations 嘅 process 咧，個個都會經歷啦。呢一樣嘅 develop 咧，反而會比較自然嘅。但係咧，亦都會比較少人留意到啦。跟住就要講下啲我都做唔到嘅嘢，將我平時返放工嘅 cruising 嗰樣嘢咧，就連結埋我做 tricks 嗰部分。當我即係返放工嘅時候咧，我係做唔到 tricks 嘅。唔係唔想做，係試過做咧係做唔到嘅。其實我平時咧就好似陸戰高達咁啊，即係孭住個大背囊嘅。即係當我做 cruising 嘅時候，嗰個重心體重其實咧都同我玩 tricks 嗰陣時咧好唔同嘅。咁個問題嚟啦就係我喺板場練到個 tricks，我喺 cruising 嘅時候我係完全用唔翻嘅喎。即係可能踩同一塊板，因為我自己嗰個重量重心唔同咗嘅話咧，我係發揮唔翻我學咗嘅嘢嘅。咁咪有啲浪費啊。即係點解呢樣嘢咁緊要咧？即係如果你聽翻一啲即係玩 tricks 比較叻嘅人，即係細個嘅時候點樣學滑板點樣去練滑板好多時就係佢哋翻學嘅途中咧，就係有個地方俾佢練嘅。嗰個路程途中咧就係會有一級嘅。嗰一級咧就係令到佢想練 ollie 啦。咁佢每日咧都會有機會去練習用 ollie 跳過嗰一級嘅。咁就係佢每日咁練習跳下咧，就練得一身好武功啦。即係好多踩板踩得好嘅人咧，滑板咧係佢生活嘅一部分，即係甚至係 tricks 咧都係佢生活嘅一部分嚟嘅。即係我都會追求呢個 integration 嘅，孭住個背囊嚟跳ollie。最理想嘅 form 咧，其實我唔係踩 skateboard，我係踩 longboard 嘅我要踩翻嗰啲咩 original 嗰啲 apex 嚟到去翻放工。咁始終用 longboard 踩咧就舒服啲嘅。即係翻放工途中，即係你除咗平時 cruising 之外咧，你都可以做下少少 tricks ollie 下grind 下啲膊grind 下水龍頭即係好瀟灑咁樣翻到工或者翻到屋企咧，咁就 OK 噶啦。咁即係呢個係我嘅 ultimate goal 啦。遲下咧，你可能會見到我孭住個書包咧喺個板場嗰度練跳 ollie 嘅。旁人嘅眼中咧，真係可能真係好黐線啫。喂，咁你平時都係咁黐線嘅，咁你再做啲黐線嘢，基本都冇乜分別㗎啦。跟住呢樣嘢，我諗對大部分嘅人嚟講咧，就更加困難咧，就係 integration of genres， 即係唔同種類嘅板嘅融合。即係落雨越花山，巡場佢冇電。咁踩過咁多種板之後，我就會話其實呢9種板個踩法咧有好多嘢 in common。點樣可以令你嗰啲 skill 加得最快咧？就係你9種板都踩因為我學板嗰個 route 咧同其他人有啲唔同嘅。小學嗰陣時踩魚板先嘅，之後咧我就去踩電板啦。咁踩電板咁樣自然係踩街㗎啦，學到好多即係喺路面上面，即係你踩街嗰啲要點。咁呢啲嘢咧，你唔踩過或者你唔試過咧，係唔知嘅。當我學完之後，我買咗我第一塊板啦，買咗第一塊花板啦。咁但係我發覺咧，其實喺我踩花板咧係踩唔掂嘅。咁之後啦，我就轉咗去踩長板。踩長板即係再 build up 翻你嗰啲 pushing skill 自然就去咗踩跳舞板啦。相對其他板嚟講，跳舞板有樣嘢係好特別嘅，就係你個人個重心咧係喺塊板上邊揈嚟揈去嘅，甚至係你個重心咧會離開塊板嘅添。咁即係因為如果你踩花板嘅話，你個重心離開咗塊板，基本上死梗啦。當我練過呢幾種板，即係再 build up 翻啲 muscle skill 之後咧，我先翻去踩花板。咁咧花板就突然間變得比較 manageable 啦，因為我增強咗其他嘅 skill。因為咧花板咧主力係練呢個 vertical tricks 嘅，練咗其他 aspect 之後咧，我就可以好專心咁樣去練我嘅 vertical tricks 啦。
咁之後再踩埋落山啦。咁我踩完落山之後就發覺，即係對於呢個速度啊、斜路啊，咁又多咗一份免疫力啦。咁後尾又踩埋 surf ski 添啦。咁踩 surf ski 咧就其實改善咗我 pumping 嘅。我而家可以喺塊花板上面咧無限 pump 嘅。試過將啲嘢推向極限之後，就即係 expand 咗自己個 capability。即係呢個就係點解我不停買咁多唔同種類嘅板嘅原因咧，就係即係俾個自己去做呢個 cross training，就係發揮我個超能力嚟到去幫自己買呢個時間嘅。中年板友點樣可以踩板學得最快咧？我就會建議你9種板都應該踩，甚至你10種板都踩晒佢添。當你踩過晒啲板之後，你就會有各種嘅比較，即係知道比較清楚佢哋嘅特性。咁同時咧，你亦都可以喺唔同嘅種類嗰度借鏡唔同嘅技巧唔同嘅玩法，咁樣咧就係會學得最快嘅。好，呢個就係撞板中世紀最大嘅 topic 啦。Combination and integration 融會貫通，即係你同滑板之間呢兩個原本唔同嘅世界結合埋一齊嘅時候咧，穿着上可能要有啲改變啦，或者你生活上安排上要有啲改變啦，甚至你思想上都要有啲改變啦。改變係困難嘅，咁尤其是即係當你有份工、結咗婚，甚至有仔女嘅時候咧，你通常喺你未學板之前咧，通常就係一個超穩定，即係我第一集都講啦，你嘅超穩定狀態裏邊。唔想喐嘅，又或者你根本喐唔到噶啦。你即係你仲抽時間要改變要踩板嘅話咧，其實咧係好難得嘅，即係因為你 break 緊自己嗰個super stable 嘅 structure 啦。咁同埋有冇睇過咩大腸岩式喐嗰個咧？咁其實尤其是即係我哋呢啲中年嘅人啦，你突然間要學踩板咧，其實咧有少少似原有嘅嘢上邊咧，就再加多一嚿嘢嘅。咁但係如果你新增嗰嚿嘢同你原有嘅嘢嗰個 connection 太細嘅話咧，就好似大腸式喐到啦。咁你伸咗出嚟咧，就好容易俾人一嘢咁剪出去。即係我呢啲 cancer 咧就唔係某一個部分嘅入血入骨嘅，因為全身都係咁你就好難將佢喺我個生活度分離出去啦。因為我個病嘅關係咧，我翻放工咧係好需要滑板嘅。咁但係我即係作為一個過嚟人，我絕對明白嘅。人生活呢度唔講咁多，呢度留翻wrap up 嗰集先講滑板嘅 combination and integration。咁你要將滑板咧融入去你自己嗰個生活裏邊。呢個 integration 你做得越足，咁你學板或者浸板嘅速度咧就一定係越快嘅。咁同埋其他人咧就更加難將呢個滑板喺呢個生活裏邊抽走佢攞把刀行住條頸，咁呢個我冇辦法啦。中年踩板嘅人，我有咩奉勸嘅咧？就係 integration，即係將呢個滑板融入你嘅生活所有嘅嘢要融會貫通，咁樣咧你就會成為一個真正嘅滑板人啦。好啦，12集嘅撞板中世紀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收睇先啦。咁嚟緊仲會有一集係 wrap up 嘅，講翻我啲感受嘅。我對於呢12集即係有咩感想咧？到時再同大家講啦。好，拜拜。